喂，各位同學、各位家長，咁咧又到新一集啦嘅英文速成班啦。咁咧嚟到呢個時候咧，差唔多要考 DSE 啦，下個禮拜啦。咁想同學咧就係都係 focus 翻喺佢哋好多時即係出現問題嘅地方嘅。嗱，今日咧我想 focus 咧嗰份卷咧就係都係 paper one。咁就係話講緊係2024年啱啱對上嗰年個 paper one B2 嗰個其中有一個嗰個 proofreading 嘅問題嘅。咁係咩問題咧？咁啊，首先咧，嗱，我想介紹下呢份嘢先。舊年有做過舊年呢份卷嘅同學咧，都知道呢份嘢係唔嘢少嘅，係比較深嘅。咁點解咧？首先呢一個係同科學有關 non-fiction， 即係一個非虛構嘅嘢，係真嘅嘢，真嘅嘢啦。講緊科學裏邊嘅好多時傳媒啊對科學啊個問題嘅。嗱，本書咧係個作者叫 Ben Goldacre，OK， 佢本書叫 Bad Science 嘅。咁呢本書咧，佢其實咧呢份 reading comprehension 咧，咁咧嗰個 passage 係抽翻入邊個 introduction 咧，抽翻嗰啲某啲段落出嚟我嚟做嘅。咁因為咧佢係比較講 science 啦，入邊啲嘢比較 dry 啲嘅，同之前有一年咧係講緊一啲譬如話學術性嗰啲嘢咧，都係有呢個異曲同工嘅個情況嘅，就比較上係難理解嘅。咁所以有呢個問題啦。咁呢份嘢咧就今日要抽呢一個 proofreading 咧，就講嘅咩問題咧？你睇睇個考評報告啦。個考評報告講咧，佢話 examiners and mockers noticed that candidates of a lower range of ability seem to struggle with question 55，即係話嗰啲比較相對於係程度冇咁高嘅同學咧，佢喺呢題會需要掙扎㗎。就係一條 proofreading 嘅題目啦，就大概個 percentage 係14至39%啦，就話咧啲好多同學都揾唔到個答案㗎。咁嗱個技巧要係點樣嘅咧？嗱，其實你首先要知先。嗱，呢個同嗰啲嗰啲叫 summary close， 好似填充題嗰啲係差唔多嘅。其實嗰啲答案咧，好多時你係揾到個字嘅，好多時。但係個問題你要識得去 identify 翻究竟邊個位係邊個位。咁你點去 identify 咧？咁咧就其實有個竅門嘅。首先有一樣嘢睇題目先。嗱，題目記住咧，一定要睇得清楚少少啦。佢話咧佢話總共嗱，我就。有個 gist 講咧，我唔慢慢講啦嚇。OK， 咁咧入邊咧佢話每一行呢個 mistakes， 咁咧叫 underline 佢，然後咧寫翻個正確答案。另外咧有其中一題係 tick 嘅，咁即係或者4題錯同埋1題 tick， 咁你大概知係咁樣噶啦。咁然後跟住咧你點樣去幫你去揾咧？佢揾就係話啦，首先睇咗個題目先。OK， 就唔好睇個第13段，因為睇13段你睇完一次，你由頭到尾睇一次咧，對你唔會好有幫助嘅。OK， 你睇咗題目先就知道個出嘅方向啦。咁你睇啦 ，Ben Goldacre has in his sight 3 important groups。咁佢呢度講得好清楚啦，唔係 3係 2。OK。係 two 兩個組別。呢一題佢嗰個咁樣去分辨咧，就同2015年當時嘅第一次出呢種 proofreading 嘅情況一樣嘅，又係話前者後者咁樣嘅兩樣嘢嘅。OK， 咁呢題基本上係模仿嗰題去出嘅兩個 group 啦。咁首先一個 group 咧就係同呢個 power 同 authority 有關嘅第一邊啦，另一邊同傳媒有關嘅。OK， 然後佢又講前者。跟住咧又講後者，即係大概你見到成題個分佈係咁樣嘅兩個 group。OK， 一邊係講呢個係權力嗰啲有權有地位嗰啲人嘅，另一方面咧就係講係主流媒體嘅。然後前者又點樣，後者又點樣，成條個分佈係咁樣嘅。你知道呢個分佈之後咧，你就去睇翻嗰段啦。OK， 睇翻嗰段究竟做咩啦？佢話嗱，然後啦就話咁你睇翻出嚟啦，咁睇啲關鍵詞先 ，next 咁就一開始啦，然後中間有個 finally， 咁其實就將呢段分開咗兩方面噶啦。OK， 咁我哋睇翻呢個 next 先啦。We will examine how the media promote the public misunderstanding of science。咁呢個第一樣嘢講 media 嘅，嗱 media 即係嘅上面個題目嘅後者。OK， 咁然後啦，再睇下佢睇第二部分啦 ，finally 呢度啦。In a part of the book, I find most worrying. We will see how people in position of great power 啦，見到嗱 in positions of great power。咁另外就話有權有勢嘅人啦，於是即係前者啦。OK， 佢呢度有啲好得意嘅地方就係佢將兩樣嘢調轉咗個次序，咁樣調轉咗亦都係會增加咗個難度嘅，因為人通常慣係想跟翻次序去睇嘅。咁我睇啦，嗱。第一題就做咗啦 ，two important groups 跟住啦 ，those who reject great power and authorities and those in the 乜嘢，咁 those in the 一定唔係錯噶，一定係前面有問題噶 ，reject great power 同 authority， 於是你就跟翻呢個位就詳細睇嗰句啦。佢話嗱 ，we will see how people in positions of great power
咁即係話嗰啲人係處於呢個有大嘅權力嘅位置嗰啲人咧，who should know better， 佢哋應該知多啲嘅。Still commit basic errors， 都仍然有個基本嘅錯誤嘅，with great consequences， 有嚴重嘅後果嚟嘅咁樣啦。跟住後邊就講傳媒啦，所以冇關係。好啦，睇咗呢句之後，總之嗰啲人有權有勢嘅人，佢應該係知多啲嘅，仍然有基礎 mistakes，OK， 基礎錯誤同埋有嚴重後果啦。再睇翻呢度啦。佢話 those who reject great power and authority， 咁你再兩邊再去均衡一睇，你發覺其中出現問題就 reject 呢個字啦。佢冇話佢 reject power， 佢話佢有權有勢嘅人。咁所以我哋第一題個答案咧就出咗嚟啦。第一題就係咩？有權唔係用 reject， 用咩好咧？嗱，呢個就佢冇得照抄嘅。咁你諗個簡單啲嘅字，有權有勢嘅人，咁有咩字啊？有可以出到啊，就係 have 咯。OK。have 或者 enjoy 或者 accept 得唔得？39%呢題都算 OK 嘅，因為我相信好多人都寫 have 嘅，得唔得啊？咁樣，然後啦，第二批人啦 ，those in the mainstream media， 咁佢呢個位就唔似有問題嘅，喺個 mainstream media。然後啦 ，he 即係呢個阿 Ben 啦 ，OK 啊 ，considers the former 即係解前者 more prevalent，OK 啊，咁啊跟住咧，佢覺得前者咧就比較盛行啊，嗱，跟住睇落去喎 ，as their pointless mistakes have serious outcomes 啊，咁你睇晒成個，因為佢哋嗰啲咧係 mistakes 啊 ，OK 嚇，冇即係 pointless 係冇意義啊，冇價值嗰啲 mistakes 咧，就係話咧係有好嚴重嘅後果。OK， 咁啊睇下嚴重後果都就係呢句喎。OK， 咁你再睇喎，嗱 ，how people in positions of great power 嗰啲人係有權有勢嘅人啦，應該 who should know better 應該知多啲嘅 ，still commit basic errors 啊，OK， 咁咧就係有基礎錯誤咧 with grave consequences 啊，即係話有權嘅人 ，OK， 有權嘅人知多啲都有錯嘅。再睇呢度啦，佢覺得前者比較盛行，嗱，佢冇講過盛行呢樣嘢嘅，所以呢個盛行呢個字係出咗問題嘅。OK， 佢覺得前者比較咩啊？佢哋係乜嘢？所以應該係知多啲，但係因為有錯，所以個後果嚴重，所以 prevalent 呢個字咧就有問題啦。係咩啊？呢題一個答案比較難諗嘅。OK， 就係咩咧？就係呢個啦。睇住啊 ，powerful、harmful。嗱，呢題得14%，點解咧？因為啲人可能見上面有 power 呢個字啊，佢冇諗下邊呢個位係會係 powerful。嗱，亦都咧我會即係有同學咧第一步會諗咧，佢諗就諗其他字嘅。OK， 會諗其他字嘅。咁但係因為佢其實要就翻呢一句話，佢咁嘅情況之下仲會有 mistakes 啊。佢咩情況啊？有權嘅人 OK， 所以就用 powerful。咁佢亦都會另一個詮釋就 harmful 啦，都得嘅。嗱 ，as the 乜嘢 mistakes 啊 ，pointless mistakes have serious outcomes 啊，咁亦都係繼續係呢句嘅。OK， 嗱，佢呢度啊，佢話有呢個係 commit 咗 basic errors 啊，有 grave consequences 啦。嗱，佢冇話過嗱，佢其中如果你將呢句同上面嗰句比較咧，你發覺有邊個字出問題咧，就 pointless 啦。pointless 係冇意義嘅，佢下邊冇一個字係講冇意義個意思。OK， 佢有講 mistakes。有講 mistake 呢個字就係 errors 啊，但係佢冇講 pointless， 咁好簡單，咁就 match 翻咯。error mistake 前面個咩字啊？佢呢個 pointless 呢個係 basic， 咁所以應該係咩啊？就好明顯係有基本錯誤啊。OK， 得唔得？基本錯誤，所以下一個咧就 basic 或者 fundamental 啦。呢個都係比較難睇嘅。OK， 因為你會發覺我連續幾題都要係周旋喺呢兩行之間啊。咁可能有啲同學佢睇見可能以為已經去咗第二度啦，或者睇唔出有個咁嘅 pattern 啊，有上下咁嘅 pattern 啊。OK， 咁啊結果就衰咗啦。OK， 咁啊再繼續睇落去咯。咁啊跟住啦，嗱。He believes the latter， 嗱 latter 即係後者啦，後者即係講緊講緊傳媒啊。Doggedly 即係好頑固地啦 ，support meaningful stories about science 啊。OK， 咁啊，咦好頑固，我哋嗰啲緊要字睇睇啦。佢話 doggedly， 咁邊個係好頑固咧？頑固咧，其實咧 match 翻咧就係 single-minded 啊。single-minded 意思即係指佢好單向嘅諗呢樣嘢。single-minded passion 有個熱誠咧 for pointless long stories。OK， 即係話總之嗰啲傳媒咧就可能揾啲嗱佢上面講下有啲譬如 pseudoscience 啊，或者偽科學啊嗰啲嘢啊，或者你會信一啲佢一啲方法啊咩啲，如果佢前面嗰幾行講前面有幾段講啊話咩其中一啲幾好笑例子話啲你含住啖水啲水咧，如果含喺喉嚨上邊咧，或嗰條脷上邊咧，咁你就直接俾個腦吸收啦，即係呢類咁嘅嘢咧。當然佢講呢個位佢唔係講緊 science， 佢唔係講啲嘢嘅，咁佢類似一啲好好笑嘅
嘅嘢，佢就類似話啲叫 pointless long stories 得唔得？同埋個 basic misunderstanding of statistics 同埋 evidence 咧，就係影響咗我哋對科學理解嘅核心嘅。好啦 ，Dougley support meaningful stories 好頑固地single-minded 啦 ，support meaningful 啦，好明顯 meaningful 呢個字出問題啦。meaningful 係咩啊？就係仲有 stories，non-stories，所以係咩啊？就係 pointless 啦。OK， 所以下一個咧就用翻呢個字就係咩咧 ？pointless。OK， 或者 meaningless 都得唔得 ？OK，pointless 或者 meaningless 嘅 about science with such a fundamental misconception of the facts。咁呢個咧就係話啦，就係跟住嗰句。OK，there are basic misunderstandings of statistics and evidence。所以咧最後呢句咧係啱嘅，佢冇錯嘅，咁就啱啦。20%。咁我哋可以見到咧，我哋要做呢類咁樣嘅 proofreading 咧，就話你係要睇清楚嗱。暫時我哋出親嗰啲咧個情況都係咁樣嘅，就話有兩樣嘢。嗰兩樣嘢首先講出嗰兩樣咩嘢嚟嘅先。講完嗰兩樣嘢之後咧，就分別就講呢兩樣嘢嘅性質。OK 咁樣嘅，咁你就變咗要睇翻呢段佢究竟佢係發生咩事啊？個來龍去脈啊，譬如你睇翻，你可唔可以分翻開嗰兩喺嗰段分翻開嗰兩樣嘢出嚟啊？然後睇翻邊一 part 係講邊樣嘢啊？然後再用關鍵字落去揾啊，如此類推就可以做到啦。OK， 好啦，咁啊今日咧同大家 share 到呢度，咁啊如果中意嘅幫我撳個 like 同埋幫我 share 出去啊。OK， 好多謝各位，拜拜。